澳門生物多樣性。點解木棉樹又叫做英雄樹呢？佢哋好高大㗎，春天就開花啦，先開花再出葉後果實。木棉樹嘅所有嘢都好有用途㗎，我哋平時飲嘅花茶都有佢㗎。怎樣才能是古樹呢？喺澳門超過100年樹齡嘅樹列為古樹，佢哋係受法律保護㗎。大家知唔知道我哋學校有木棉樹㗎？喺呢度啊！Oh no！